喂，係啊，你叫乜名啊？我叫晴，晴天嘅晴。哦，我叫嘉。我知啊。係。喂，係，我上埋兩刻就到㗎啦，你到邊啊？喂，hello，喂，喂。喂，傻，啱走咗班車啊！星期三晚要幾多俾翻我啊？真係好用啊！有問題啦！喂，喂，你嗰日真係唔嚟啊？聖誕樂融融，迷幻無辜演唱會啊！嚇？咩啫？咩嚟㗎？呢個嘢搞笑啦！啱上隧道啊，無啦啦有個女仔一嘢撞埋嚟喎。咁之後我幫佢執翻地下啲嘢嘅時候，佢就俾咗呢個嘢我啦。你自己特登撞埋去啫嘛？睇過。我真係唔小心㗎。個女仔啊，仲喊得好可憐。我諗佢係失戀。啊，唔係，諗下，應該係個女仔特登撞埋嚟我嗰度。難不成佢睇中咗我？如果唔係，點會送嘢俾我啫？係咪？中意啊？拿去唄。走先啦，好掛住我，拜拜。係。咁耐㗎？冇啊，咁啱有 friend 話借啲嘢搞耐咗。約親你都遲到，一次遲過一次，電話又唔覆。行快啲啦，就嚟閂門㗎啦。唔係，我25號有個商場 show 要做啊。咩啊？聖誕你同我喺日本睇演唱會喎。你唔係同我講，你今個聖誕同我去唔成啊嘛？唔係咁其實我哋早2日返就 OK 㗎啦。成個村5日4夜，你話早2日返？我哋而家去日本啊，你估去長洲啊？咁一唔係我自己早2日返咯。我一個人喺日本過聖誕，我一個人睇 show。你講嘢之前，可唔可以用個腦諗下？當初係你一句話中意啊，我已經即刻去攞假啦。而家咩都 plan 好晒啦，你先話突然間唔得。唔係，我都好想去睇啊，但係今次機會真係好難得啊！其實一唔係你都留低嚟睇我場 show， 跟住我哋遲啲再去日本咯，好唔好？咁人哋告別演唱會都難得㗎，
咁你不如推兩場 show 同我日本啦。點解你唔可以俾你男朋友少少支持嘅啫？你唔係一直都想我出名嘅咩？我唔支持你，你覺得我唔支持你？5年啦，你有冇認認真真做過實際嘢啊？咩？即係人哋唱歌就實際，我唱歌就叫發夢。你呢幾年啊，除咗浪費時間之外，你做過啲乜嘢啊？你心入邊就係得唱歌，你根本就自私。我自私，我自私就唔會所有嘢都想同你一齊分享啦。我唔係要咁樣啊！總之場 show 我一定要去㗎啦。係你講㗎，你話唔好唔記得當初點解要出發，但係又兜嚟兜去，你都未必揾到目的地咯。陳生，唔該你諗清楚，我喺你心目中有幾咁重要，你先揾我啦。阿晴，晴。喂，落緊車緊過嚟啊！北京道1號啊嘛，我一陣先。喂，我最後打俾你，唔好意思啊，小姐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冇嘢嘛？嗱，有張紙巾啊，唔好喊。你有呢個啊？我唔要嘅，送俾你啊！嚇？說我再像永遠沒見過，我有一首歌值得我亦慶賀。沿途行人不想多看我，多於歌裏也不錯，簡單地唱，專心地唱。有誰放慢腳步聽過我，已當作拍掌，感觸地唱，感激地唱。我獨個亦想唱我與我合唱，大聲地唱，開心地唱。要唱出我信仰，那需要成為誰偶像？就一直唱，隨便你欣賞。我能繼續唱着我志向，才值得鼓掌。多謝。加油喎！啊？冇，我話你做咩唔係天星碼頭上面唱嘅？上面咪仲多人？哦，冇啊，咁上面就係因為好多人啊嘛，又好多係遊客喎，咁佢哋又唔會認真聽你唱嘅，咁呢度靜靜地幾好啊。哦，係喎。但係喺度唱，你唔驚俾保安趕咩？啲保安仲認真過你啦。你又想？好啦，咁俾人講咪講咯，我大不了咪去個第二度唱咯，香港地係咁噶啦。咁都幾好啊，起碼你可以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好過我都唔知自己想點。你都可以諗下你自己啲嘢㗎。
都平時冇見你喺度出現過嘅。我一個人翻學嘅，通常行上邊。今日想一個人靜下，咪行落嚟咯。唔開心啊？同男朋友嗌交？同女朋友嗌交。啊？講笑啦。我對面我翻學通常坐旋轉巴士，所以咪好少落嚟咯。誒，乜唔係搭地鐵會快啲嘅咩？搭船幾好啊，又可以諗下嘢。哦。送俾你啊！呢個唔好因為行太多路就唔記得點解要出發啦。多謝。咁你諗嘢嗰陣時可以聽下嘅。入邊啲歌都係自己寫㗎。都係自己屋企啲土炮嘢，自己屋企錄嘅啫，但係都幾好玩㗎。加油喎，你實得。我而家好唔得咩？咦？呢個咩嚟㗎？好，呢個借你嘅 earphone 嚟啊。誰說我在唱永遠沒結果？我有一首歌，值得我忘形慶賀。沿途行人不想多看我，多於歌裏也不錯。行呢邊啊？哦。希望下次經過碼頭嘅時候聽到你唱。如果下次喺度俾人講嘅話，考慮下。咁呢個送俾你啊！你可以同你啱出遊嘅人分享。你講緊你自己啊？拜拜。喂，係啊，你叫乜名啊？我叫晴，晴天嘅晴。我有一首歌提醒我維持格點，無聊靈魂不想起空了，可於歌裏再出竅，簡單地唱，專心地唱。有誰放慢腳步聽過我，已當作拍掌，感觸地唱。感激地唱，我獨個亦想唱我與我合唱，最妙那段唱過了，就這樣唱。